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咧就玩呢個 Minecraft Server 嘅。大家見到我左邊有個同我一樣 skin 嘅人，你叫咩名啦？大家我叫 Kevin Boy 啊。係啊，佢就係個 YouTuber 嚟㗎。係啊，佢都係個 YouTuber 嚟嘅。你唔好賣廣告啦，你慳啲，唔好講。係啊，大家見到我咧係鑽石裝嘅，我哋兩個仍然係跟住個鑽石夾嘅，而且咧係有1、2、3、4、5 set， 25 set 再加22粒鑽石，所以呢個 server 對我哋嚟講係好有錢嘅。喂，快啲啦！去掘石頭起屋啊！喂，跑酷 parkour 啊！喂，我哋今日咧就會鬥快 parkour 嘅，係啊，鬥快 parkour。可以打人嘅，但係唔可以拎住把劍。咦？唔可以拎住把劍嘅，係啦，企喺呢個黑色 block， 喺呢個白色 block 度。快啲啊！白色 block 啊！3、2、1開始。哇！咁樣咩？喺地板度係唔可以咩喎？唔可以打喎！你打？我話你打嗰個人唔可以喺地下。Parkour 好勁㗎！快啲啊！加碼咧！高啲！哇！哎呀！跌落街！我 TPA 你先。由於我拍緊片，你一定要我23015返咗嚟啊！快啲走啊！疏望。由於我哋係接咗份工，係由於我哋接咗份工係呢個做守衛嘅，所以咧嗰23015一返到嚟咧，我哋就要扮喺度守衛緊佢間屋。喂，你出去守衛啊！係鬼難打。其實我哋講返個重點先，我哋而家去起屋啊！理得去扣人工又點啊 ？Follow me， 哇！我話俾23015聽。23015。放火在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我過嚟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